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今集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咧有700年歷史嘅藏式瑜伽。如果你有呢個肝鬱結問題，俾中醫師話你咧脾胃濕，甚至乎咧你啲視力咧開始覺得模糊啊、老花嘅話咧，今集就啱晒你啦！一啲非常簡單嘅動作咧就可以幫你咧養生同埋提升你五臟六腑嘅能量嘅。喺影片開始之前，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上一集咧我就提到咧，我去完美國咧，跟傳統嘅西藏醫生咧學好多唔同嘅醫療方法，包括咧就係今次咧準備重點提到嘅就係有700年歷史嘅藏式瑜伽啦。佢同咧傳統嘅大家印度式嘅瑜伽嘅認知咧非常唔同嘅。佢唔係需要你咧將個頭咧放落去自己個腳趾公嗰度，亦都唔係將隻手咧反到去背脊咁樣嘅，係非常非常簡單嘅一啲動作咧，係適合大家去做。因為佢嘅歷史係源自於邊度咧？就係源自於高山嘅西藏地方。咁高山西藏咧其實係咩啊？係氧氣比較稀薄噶嘛，咁所以佢哋嘅傳統文化咧都係咧唔會話非常之劇烈嘅一啲運動去幫大家養生嘅。呢套嘅瑜伽動作咧就源自於一位大師叫做布頓仁青珠，佢係出身於1290年嘅。佢將呢一套嘅教法咧由呢個核什米爾咧帶入咗去西藏呢個地方。呢個瑜伽嘅方法咧就叫內藏，內藏內就係區域region 咁解，藏就係淨化，咁所以咧係區域淨化嘅意思。Total 咧有24個動作嘅，咁咧呢24個動作頭8個咧就攞嚟咧平息風嘅能量，中間8個咧就係平息火嘅能量，尾嗰8個咧就係平息水土能量。咁今集咧就唔會講得太複雜，咩叫風、咩叫火、咩叫水土噶啦。我又再挖一個坑先，遲啲去慢慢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西藏醫術入邊，其實亦都係將人體咧分咗，好似中醫咁，大家知道咧有寒底或者熱底嘅。咁我哋亦都中間有一啲叫風嘅底。都將咧簡單嘅一啲分法咧，遲啲會同大家分享啦。咁今集咧就先講咗咧五臟六腑嘅一啲調理嘅方法先。有啲咩人咧係而家會 keep 住做呢個內藏瑜伽咧？咁其實就係喺西藏啦同埋青海地區嘅瑜伽士啦。咁瑜伽士咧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咧非出家嘅修行人。咁非出家修行人咧，佢哋每一日咧都係對於自己身體嘅調理，或者係對於自己心靈嘅調理咧，都係非常之注重嘅一班修行人嚟嘅。因此咧呢一套嘅功夫咧，就係作為一個基礎，佢哋去鍛鍊做好咧，就為咗佢可以咧再進行一啲更高深嘅一啲修行而做準備嘅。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24式入邊咧其中5個針對心肝脾肺腎嘅一個瑜伽動作嘅。做呢5個瑜伽嘅動作之前咧，我哋都共同地咧有一啲預備式會先做咗先嘅。咁呢個預備式咧就係一啲好基礎嘅呼吸法啦。咁我哋咧而家就一齊咧講下嗰個基礎嘅呼吸法先。喺做呢個呼吸法之前咧，咁如果你能夠咧做呢個蓮花座咧，咁就蓮花座啦。如果唔得嘅話咧，喺翻普通嘅食飯凳兩隻腳放地咧，自然輕鬆做都冇問題嘅。咁喺呢個藏式瑜伽嗰度咧，強調大家要輕鬆自在咁做，千祈咧唔需要咧逼自己太辛苦。最緊要輕鬆。呢一個咧預備式咧就係由呼吸法開始嘅。所有嘅瑜伽動作咧，我哋個重點都係放翻喺自己嘅呼吸上面，因為日常生活咧，我哋都係咧淨係掛住做嘢、手機、食嘢。好多時候咧忽略咗個呼吸。而都市人咧最大問題咧就係呼吸嘅時候好淺。所以我哋咧喺呢一個練習上面，我哋試下咧，每一個吸氣嘅時候咧，都係吸到盡。咩叫吸到盡咧？就係吸嘅時候咧，盡量咧落到去個肚腹嗰度。肚腹咧，我哋就係仲有個重點，就係俾4隻手指啦，放喺嗰個肚臍嘅上端。咁我哋咧就喺呢個4隻手指以下咧，就係我哋嗰個叫做丹田嘅位置嚟嘅。
咁樣試下咧，吸氣嘅時候咧，吸到落到去咧肚臍對下4隻手指位置，係啊，咁啊嘅一個點嗰度啊。好，咁跟住咧，我哋就試下咧配合埋咯。咁因為呢一個咧預備嘅呼吸咧係有吸氣，然後閉氣，再呼氣呢3個部分咧，先至完成到呢個預備式嘅。OK，咁我哋又試下咯，吸氣試下5秒吸，閉氣3秒鐘，跟住呼氣5秒。咁呢個呼吸法咧就有個好處嘅，就係將你咧嗰個好紛亂嘅心同埋紛亂嘅身體狀態咧，透過呢個呼吸咧翻嚟當下，去翻現在呢個狀態，收攝翻你成個心神去翻呢個狀態。淨係純粹咁樣咧做10下，你就會覺得哇，個人即刻咧輕鬆咗，同埋個腦咧清晰咗，就唔會咁多嘢諗，唔會咁亂。所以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預備式嚟嘅。好，咁呢一招咧就叫做風平雙耳。咁我而家咧就先做咗個動作俾大家睇一次先，咁然後先再講解下。好，首先咧我哋就吸氣、閉氣，就搓個耳仔7秒，1、2、3、4、5、6、7，你放翻低，跟住另一邊，1、2、3、4、5、6、7，放翻低，跟住就呼氣。好，咁呢個咧就係完成咗整個第一式嘅基本嘅動作先。咁以下咧我就再逐一咧拆解下成個動作咯，因為咧我哋有3個部分嘅，有吸氣啦，有閉氣啦，跟住就做動作啦，做完放翻低咧就呼氣，咁係有呢幾個步驟喺度嘅。咁啊呢幾個步驟咧，咁我哋一齊咧吸一大啖吸，咁就落到底啦，一樣去到丹田嘅位置啦。咁啊雙手放翻膝頭哥，然後左手開始，永遠都係左手開始嘅。跟住我哋將隻手咧就去到個耳仔咧頂端開始捽到中間，再捽到個底，以7下或者7秒咧呢個數字咧係一個 magic number 嚟嘅。咁呢一個7字咧嘅方法做咗7秒，係啊呢一邊，跟住我哋放翻低，再去另一邊，都係7秒鐘。一樣咧，由個頂端一路咧就去到個耳珠嘅位置啦。按完之後咧就有少少熱熱地嘅，咁跟住放翻低，去翻膝頭哥位置，然後先至咩咧？呼氣喎。咁呼氣嗰陣時咧，我哋就會好似咧射箭咁，所以嗰個鼻咧係啦，將所有啲污糟嘅嘢啊、垃圾咧係好似一支箭咁咧射晒出嚟，咁就完成咗咧風平雙耳嘅第一個動作。咁呢個第一式咧就係做嗰個耳仔啦。咁喺中醫同埋藏醫嘅角度都係咧，耳仔咧就通去邊一個臟腑咧？冇錯，就係通去腎臟嘅。咁所以咧做好個耳仔咧，就對於腎同埋水嘅調配係好有幫助。咁如果水好嘅話，就咩咧？皮膚會光澤咯，咁咧就排尿嘅系統又會好咯。咁因此咧呢一個動作咧係有好多好處嘅，因為仲有一個理論咧係講耳仔入邊亦都有好多個穴位啦。例如咧，我哋嗰個耳仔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穴位位置嘅，咁佢高中低咧都係代表唔同嘅五臟六腑嘅噃。咁左邊咧就係有呢個肺啊、大腸啊、脾啊、胃嘅噃，咁右邊咧就係心啊、小腸啊、肝同埋膽。咁你咧一路按嘅時候咧，你就會係咧按晒咧五臟六腑唔同嘅位置。咁定係短短咧做7下啫，你就會 feel 到哇，一個耳仔咧有啲熱熱地啦、興興地嘅感覺嘅。咁所以咧係平時你自己咧都好少會去咁樣去按啦，咁按下拉下咧，其實係個人咧即刻都會醒神好多。
好，第二式咧就叫做平火明目啦。咁一樣啦，我先做咗個動作俾大家睇先，然後先再講入邊嗰啲詳細點。咁又係啦，先坐好咗啦，雙手放膝頭哥啦，然後我哋吸一大啖氣，落到底，雙手放翻膝頭。閉氣嘅時候，我哋咧就將隻眼咧擘大，然後碌上去。向下、上、下、上、下，做咗7下之後咧，我哋就再做左右。做嘅時候咧，盡量唔好眨眼，睇下 hold 到幾多就幾多。完成咗咧，眼望翻前面，然後呼氣，一樣啦。呼氣嘅時候咧，我哋好似射箭咁。完成咗咧，我哋就可以放翻鬆。如果咧你發覺自己咧唔能夠做到7下嘅話，唔緊要，我哋用單數嚟做嗰個倍，可能係3下上下，然後左右又3下，慢慢先增加去到5啊、7啊，甚至乎9啊、11，用單數嘅數字咧慢慢加上去嘅。喺中醫同埋藏醫嘅角度咧，隻眼就通邊一個五臟六腑咧？冇錯，就係肝臟啦。咁好多朋友都知道咧，如果肝有問題咧，見到啲眼白嘅位置係會咩色咧？會變黃色嘅噃，皮膚都係會變黃色嘅喎。咁所以咧，眼睛嘅健康咧，其實係同個肝臟係息息相關。個肝臟好差嘅話咧，就出現咗喺眼裏面。咁因此咧，呢一個練習咧，其實有2個好處啦。第一係對於個視力嚟講咧係有幫助。我自己咧親身經歷就係咧，都40歲而家咧鬆少少啦。就已經有咩咧？視光師咧就話我有老花，哇！我聽到有啲嚇親。試過咧戴啲唔同眼鏡咧，都係覺得好似好容易會好攰，或者戴得唔順眼嘅。試過咧，我做呢個練習咧，做咗2個星期到之後咧，已經覺得咦係嗰隻眼好似有力咗，同埋配唔同嘅眼鏡嘅時候咧，都唔會覺得咧嗰個調節嘅功能會慢啊，係啊，所以覺得咧而家係清晰啲。咁我老師都係聽到咧好多。佢嘅學生嘅例子都係咧，做咗呢一個視力嘅練習咧，個視力咧係會好咗好多。咁所以都建議大家咧試下練2到3個星期，睇下咧自己有冇啲咩視力咧嘅變化嘅喎。好，第3式咧就係按鼻通肺啦。我先做咗一次咧俾大家睇個動作先，一樣我哋吸氣、閉氣。咁閉氣嘅時候啦。我哋就左手開始捽下個鼻，由個鼻梁嘅位置一路去到個鼻尖，上下又係做7秒，然後咧最尾咧7秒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咧掹出嚟，係喺個鼻尖嘅位置咧就掹出嚟，放翻低。然後咧，右手由上而下按，然後去到個鼻尖嘅部分，將佢咧掹出嚟，咁樣放翻鬆個人啦，雙手放膝頭哥，然後就呼氣，又係一支箭咁。好，咁咧就完成咗嗰個動作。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再去咧逐步去解構一下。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又係一定咧由左手開始做啦，由個頂開始，盡量咧按嘅時候咧係包括晒咧成個鼻咧所有嘅部分，咁但係咧小心啲咧就唔好太大力，因為有好多朋友咧嗰啲皮膚好薄嘅。咁按完之後咧，成個鼻紅晒，甚至乎啲腳嘅手鼻尖嘅位置咧，會特別多一啲紅線嘅。咁但係都唔擔心嘅，通常按完之後佢又會散嘅。咁 last 咧嗰下咧，你就將所有呢個鼻嗰啲污糟唔好嘅嘢咧，都諗住咧將佢咧要掹走佢咁樣，所以掹晒出嚟。喺藏醫嘅角度咧，嗰個鼻咧通去肺。咁鼻通肺之前咧，仲有一個關鍵點咧，就係大腸嘅。咁所以佢哋咧係會透過咧觀察咧鼻尖嚟睇下佢個腸胃咧，即係病人嘅腸胃嘅情況。咁尤其是就係大腸部分。咁大家咧平時都可以留意住啦。如果呢個位置咧可能係
比較鮮紅色啲啊，或者係比較慘淡白啲啊，咁啊代表佢嗰個腸胃嘅濕氣比較多啊。咁呢個大家咧都可以咧多啲去觀察留意。咁所以啊，我哋做呢個練習咧，除咗對鼻竇炎啊嗰啲有幫助之外咧，就對個肺啊或者係大腸咧都有一個咧間接嘅健康嘅按摩功能喺度嘅。好，然後咧第四式就叫做泄動穴心啊，泄動穴心。咁我又先做咗個動作先。咁咧雙手咧就放喺個膝頭哥嗰度開始。咁我哋咧吸一大啖氣。閉氣，伸脷，伸脷嘅時候咧7下上下。咁喺做呢個上同下嘅動作咧，做完就做左右啦。全程咧保持住閉氣。咁完成咗咧，放翻，然後就呼氣，係啊，好似一支箭咁。咁啊，放翻喺大髀啦，隻手放鬆。喺呢個練習上面咧，我哋就留意咧，將條脷咧伸出嚟嗰下，上下移動嘅時候咧，都 keep 住咧係伸出嚟，然後咧上下移動嘅，就唔係純粹咧上下，同埋左右一樣啦，係要用咗個力咧伸咗出嚟先，將成個根部。喉嚨嘅部分咧，係諗住嗰條脷咧，係完全地咧伸晒出嚟。就算咧向住左右兩邊嘅時候，都係咧用力伸住佢。咁做完之後咧，你會發覺咧，話喺嗰個脷根啊嘅部分咧，都會好攰好攰嘅。喺藏醫嘅角度咧，舌頭咧就通去心臟嘅。咁啊，通心臟之前，當然亦都有一個重要嘅點啦，就係小腸啦。咁啊，幫助我哋咧吸收食物嘅小腸。咁而大家都知道咧，有一樣嘢叫舌診啦。咁所以喺條脷上邊咧，我哋係去睇中醫都會知道啦。舌尖嘅部分咧就同個心有關，舌嘅中間部位咧就係個胃有關，舌嘅最後嘅部位咧就係同個肝臟有關係。咁所以我哋咧，除咗睇佢嘅顏色啦，睇佢啲脷苔啦，睇佢整體嘅濕潤度啦，仲亦都有時會睇埋一條脷咧兩邊牙齒痕。咁啊，大家可能有所不知，可以留意下自己條脷啦，伸出嚟嘅時候可以睇到咧兩邊咧有啲牙齒痕嘅噃。咁啊，代表咩咧？代表咧你瞓覺嗰陣時咧可能好緊張，機會咧係會clench 有少少咧用住力咧去咬實自己啲牙齒，咁啊代表你嗰個情緒有啲緊張，有啲憂慮，咁所以咧可以如果你發覺咧自己呢個邊位有牙齒痕嘅話咧，咁你就係壓力過大啦，咁你需要揾方法咧調理一下。好，跟住咧去到第5個動作，我哋叫做抿嘴潤皮。抿嘴潤皮，咁我哋咧就係個動作咧就先做咗俾大家睇下先。一樣啦，我哋吸氣落到底，去到丹田部分。閉氣嘅時候咧，我哋就做呢個動作。做7下，閉咗個嘴唇之後咧，擘大。咁我哋咧做完咧，擘大之後咧，我哋都可以將佢嘟嘴。好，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呼氣，又係一支箭咁，然後雙手咧放翻喺膝頭哥，放輕鬆。咁呢個動作咧，嗰個重點咧唔係去發出嗰個好可愛嘅聲音，係你真係咧將佢咧黐實晒成個咧嘴唇，然後打開，令到咧啲嘴唇嘅肌肉咧係有一個回彈嘅感覺，同埋咧有一個合嘴合攏嘅一個刺激。咁所以我哋咧就做一個合擘大，同埋咧合嘟嘴嘅一個
動作。同樣地咧，呢啲動作我哋都係以七為主啦。咁所以大家咧喺閉住氣嘅時候咧，都係做呢個七下嘅擘大或者七下嘅嘟嘴動作。咁完成咗啦，咁你咧就可以咧感受一下咧嗰個嘴唇上面咧有少少麻燙感。喺藏醫嘅角度咧，嗰個嘴唇咧就通去咩咧？脾胃喎。咁如果咧有啲朋友覺得成日會有個腹脹啦，或者會有胃痛咧，其實做呢一個動作咧係有一個舒緩嘅效果喺度嘅。好，今集咧就同大家咧分享咗咧五臟，即係五個位置咧內臟瑜伽。咁我哋講過啦，其實有24式嘅喎。咁呢五個動作咧，邊個動作咧係你最中意咧？如果咧我想幫大家揀一個咧，因為通常大家咧都唔會咁乖咧做齊晒5個噶啦。咁但係咧試下做眼嗰個，眼嗰個咧我哋好有信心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咧係有唔同程度嘅身體嘅變化嘅噃。咁尤其是喺視力上面嘅。咁所以咧做2個禮拜，每日做幾多咧？2分鐘㗎咋嚇。咁所以咧就咁望住前面，俾力望住隻眼，盡量唔好眨眼，上下左右上下左右，咁簡單咁簡單。咁但係咧就留意住咧，我哋藏醫上面嘅瑜伽咧就係配合埋呼吸。咁所以咧我哋吸一大啖氣 ，hold 住，然後望住前面，上下左右上下左右做2分鐘。咁做2個零星期咧有啲變化嘅。咁如果咧大家有腸胃問題、有失眠問題或者皮膚問題咧，都想繼續係學呢個內臟瑜伽嘅話咧，歡迎留言俾我啦。咁下集見，拜拜。